正常人第一次去當鋪一定有少少緊張，所以你一入到去，要先留喺遮醜板嘅位置度，唔好直接入去。喺呢個時候，個二叔公應該會問你：有咩幫到你啊，老友？係咪當嘢啊？記住，千祈唔好影佢。喂，當咩啊？有咩幫到你？等到佢問你第3次嘅時候，你先行過去答佢。等一陣，等一陣。喂，有乜嘢幫到你？行過去嘅腳步都要放慢，最好係拖住你行。仲講啦，老闆，讓我睇下。OK。雖然二叔公好似喺高位度，而你面前都好似有好多嘢擋住你咁，但係其實你身後有塊鏡，而佢係可以睇到晒你全身嘅 body language，所以你個身千祈唔好亂喐，而亦都盡量唔好同佢有任何嘅眼神交流。亦都千祈唔好亂講嘢。喂，老友，唉，頂人對眼啊！呢隻錶係你㗎？家姐，你說。醫生，你睇下今日啲雞胸咧好靚啊！聞落去仲好香添，我整咗7條俾你做下午茶。黐線咩？7條你想肥死佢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先生啊，我處理啲好重要嘅嘢先啊，俾我幾秒鐘。分3份。3條咧，而家食1條下午茶，3條晚飯。如果佢唔肯食咧，我出去同佢講。哦，知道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老友，你隻錶好新喎，真係你㗎？係，你知啦，老闆最近生意好差，要啲現錢嚟周轉下咯。喂，你呢隻唔係大路嘢嚟㗎，錶身有少少花，7萬啊？7萬？7萬5啊，多啲啊，老闆，好貴買翻嚟㗎。攞翻走啊！攞翻走唔得啊，交代唔到啊！交代咩啊？哥仔，呢隻錶咁靚，一定係啲好重要嘅人送俾你㗎啦，係咪啊？係，我老婆送嘅，我哋一齊做生意，要錢周轉，所以多唔到咧，好難同佢交代啊。7萬2啊，盡㗎啦。好啊，盡。開單，知道。身份證啊，唔該。邊叔，當票。好。當鋪規矩，4個月為一期，年息3厘半。你繼續俾息咧，就可以一路當落去。如果唔係，當你斷檔啊，收張當票，唔見咗一律當斷檔處理。好。千祈唔好唔記得，走嘅時候要回頭望翻隻錶，扮到好唔捨得。hold 住大概5秒。俊啊，寫翻資料上去。堅叔，大鑊啦！蝦餃食完之後咧，仲話好肚餓喎，仲叫得好陰功啊！你使唔使過去睇下佢啊？搞錯啊！俾你縱壞晒佢真係啊！
都唔夠飽啫，夠晒飽噶啦。堅叔搞掂。嗯。夠鐘啦。堅叔，就夠鐘啦，不如我幫你對數啊。唔使啦，今晚有啲攰，想早啲瞓。今日啲貨你幫我收好，我哋聽日先對數。知道。早唞，堅叔。早唞。古古怪怪咁嘅，唔通佢發現咗我哋？兵不厭詐，最緊要小心行事。我哋今晚唔好瞓覺，要保持最高境界嘅狀態。OK。唔瞓覺，我強項啦。安全起見，校返幾個鬧鐘先。今晚我唔可以瞓嘅。我望實你㗎，你都唔可以瞓啊！唔可以瞓，一定唔可以瞓。哦，你眨眼，眨眼啊！冇瞓，頂住啊！聲啊！唔好瞓啊！頂住啊！垃圾！唉，5分鐘，5分鐘，你瞓5分鐘，5分鐘。咩啊？唔好以為我瞓啊，我5分鐘咋？
我嘅創作靈感嚟自童年，咁啊同堅叔啦、燒賣啦同埋細佬一齊，一種最重要嘅感覺就係 sweet。小俊，當你唔開心，你就可以望住天花呢粒星星。堅叔，我都要送好多粒星星俾你。學人講經濟，講做生意，識條鐵啊你！要入就係個最大間嘅，要賺我即係走盡。係全香港最貴最靚嘅老人院，咁我都想佢住得舒服㗎嘛。嚇！8點鐘，我明明琴晚校咗鬧鐘喎。佢點啊？8點，邊個熄我鬧鐘啊？你又唔知醒啊？堅叔應該熄咗我個電話啊！唔通佢又想玩嘢？堅叔啲嘢唔見晒啊！堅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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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家姐啊！做乜嘢？
堅叔，堅叔，堅叔，我哋分頭揾啦。哦。花爺叔，我想問你有冇見過堅叔啊？冇喎。英姐咧？堅叔冇喎，做咩啊？做咩事啊你？我哋今朝起身發現唔見咗堅叔喎。佢會唔會去咗買餸咋？唔會啊，佢啲嘢唔見晒，仲有擺低晒所有鎖匙。點啊？我嗰邊都冇。我有見過佢啊。麗純姐，你有見過堅叔啊？你幾時見過佢啊？今朝你認得佢啊？你認得阿堅啊？我諗佢唔會翻嚟啊。家姐，呢啲 number 我哋生日日期嚟嘅喎，2115526。屋企。阿玲、阿俊，我係時候走啦。當鋪係屬於你哋，我守住呢個地方嘅日子已經係完結嘅時候。屋契上面只有我個名，係你爸爸嘅一番心意，要我好好守護大廈，直到你哋長大成人，可以承繼光明大廈，流傳落去，幫助街坊渡過難關。我已經將物業轉讓俾你哋，記得為下教啊，同埋同佢玩多啲。小老寶入邊有呢幾十年嚟一啲好特別嘅客人斷檔咗嘅貨，對佢哋係好有紀念價值嘅。如果你有能力，就請你哋代我還返俾佢哋，將貨物還俾物主，或者係佢哋嘅後人。我走啦，唔好掛念，堅叔。安生你好，呢邊。兩位啊，咁我睇過晒你哋啲文件㗎啦，冇乜問題嘅。咁你睇翻呢度都比較舊，同埋好多嘢都要執啦。咁你哋放手嗰個價錢就可能比較浪少少，但係我哋都盡力去做啊。咁有咩消息我哋第一時間通知你嘅。
咁關生關小姐啊，嗱而家我哋咧今日咧就先簽一份咧，就係放盤合約先。咁你睇睇有冇咩問題？如果冇問題嘅話，麻煩喺上邊簽翻個名。估唔到連蝦餃都走咗。咁可能佢都想幫手揾建築啫。白記叔，英姐，阿俊，阿玲，係咪有啊堅叔嘅消息啊？係咪啊？未有啊，不過我哋有啲嘢想還俾你。堅叔吩咐我哋要將啲斷檔咗嘅貨還返俾啲主人。隻錶係舊時阿堅送俾我嘅。阿玲啊，阿俊，可唔可以幫發記叔有個忙啊？好啊，睇下有冇方法幫下我還原呢張相。呢張相係相入邊係堅叔同埋美琴，呢一張係佢哋兩個一齊最後嘅一張相。嗰日火燭係阿堅救我嘅，佢自己就暈咗喺後巷，佢就係着住嗰件皮褸，拎住個錘仔，撬開咗個後門。如果唔係，我一早焗死咗啦。甚至乎我唔要條命，我都想換返呢張相，送返俾阿堅。求下你哋啊！